主耶穌嘅神蹟咧，真係好多好即係冇人能夠拆解到嘅啊！咁特別咧喺耶穌第一次神蹟裏面咧，呢個迦南婚宴咧，主將清水變為一個美酒。咁我咧嘅癌症咧就點樣變咧？變到原來係上帝用咗呢個1年幾嘅時間，陶造我嘅生命，有去改變啊！咁我哋睇下點樣去變化先。好驚佢病係真係令到好辛苦啦，除咗做唔到嘢啦，想做嘅嘢做唔到啦，咁身體又要打針啊或者食藥啊呢啲嘢。咁我都係一個即係好容易病嘅人嘅，細個病得多。開頭咧就需要打針啊食藥啊，咁我睇得太過輕鬆，咁啊最多係或者係屋企休息下啊都好啊。等我準備晒好多啲書咧去睇啦，啊得閒。點知原來咧我年紀一半我都冇睇晒，咁因為咧我係估計唔到咧，原來係喺呢個化療裏面係咁辛苦嘅。咁初第一針嘅時候之後咧，就第二日就已經開始感覺到係好辛苦、好痛，成身好痛，咁就唯有攤喺床啦，即係做唔到啲乜嘢。咁之後咧又要發完針，第二日嘅時候又去衛生局嗰度打星白針，咁諗住即係身又要痛啊，原來打完星白針咧仲痛，喺啲骨裏面出嚟痛嘅。咁我了解咧就係星白針係啲乜嘢，即係我個白血球係低嘅，因為佢嗰啲藥咧使到我全身咧係好受損啊。咁尤其是個抵抗力啦，咁白血球係好重要嘅。咁就星白針咧就係喺呢個嘅骨髓裏面咧係抽一啲，即係好似話你打仗唔夠人，咁咧你就要揾呢啲士兵仔啦。咁咧係10零歲啊，或者係即係未夠年齡嘅就攞出嚟啦，派佢出去打仗咁樣嘅意思啊。咁所以咧令到你嘅骨咧裏面就好痛，好痛真係。哇！我都唔知佢點樣形容啊。總之我就痛啦，咁我又冇話即刻打電話俾醫生，喂點啊搞唔掂啊，好痛。咁就去問下，打電話去問下啲即係認識嘅癌症弟兄姊妹啦，但係佢哋都係冇辦法嘅，佢哋都係咁樣。咁情緒咧當然係受到一啲嘅困擾啦，喺呢啲痛裏面。咁痛咗2日，咁即係諗好多方法。我話主啊，點搞啊？真係好辛苦，真係。咁但係都感恩嘅，點咧？因為瞓着咗之後咧就唔痛。但係唔係成日都可以瞓到，咁突然之間醒覺，咦？好似醫生有俾止痛藥我喎，點解我唔識嘅咁樣？我之前醒起2日唔知3日先至係醒起有止痛藥，唉，真係懵到咁，即係掛住痛咯，唔去諗到原來係即係上帝已經安排咗一啲嘢俾我係。真係冇咁痛啦，食咗真係。但係咧，我要6個鐘頭食一次，6個鐘頭食一次。咁咧就所以咧就都好頻密啦，好快就食晒啲藥啊。咁啊過咗大概10日之後咧，就開始冇即係開始舒緩咗嗰個身體嘅狀況啦。咁好感謝神啊！即係慢慢又雖然即係信心係軟落嚟，因為太痛，即係唔知點樣。但係睇到透過嗰粒止痛藥，我就睇到點解我唔一早去揾得啲勁嘅咧？揾即係淨係猛去揾人，冇去揾神咧啊！咁又睇到弟兄姊妹好好啦，咁一班嘅長者啦，連續我化療之後第2日就送湯嚟啦，連續有10日嘅時間啊，真係唔容易。咁啊，我都好感，即係我係感動嘅，真係。即係嚟到嘅時候咧，用啲湯，但係雖然有時我係飲唔晒，因為佢哋太好，一大餐湯，我都飲唔晒。有啲渣啦，有時有啲飯，我話飯我真係食唔到啊。咁真係俾我好大嘅鼓勵。咁佢哋又即係為我祈禱啦。每一次嚟送湯之後傾下偈，咁啊為我祈禱，咁就走啦。咁即係讓我能夠係依靠主嘅心，再一次嗰個信心嚟去。咁所以咧，我哋痛苦裏面咧，我就體會到就係更加去依靠神。即係就好似嗰啲藥咁樣，我唔知啊，通常冇去揾啊嘛，揾方法就係用自己嘅方法去尋找。咁但係就睇到神嘅恩典啦。另外咧就係即係好多個掙扎啦。咁特別咧喺呢個痛都原來唔係一個最辛苦嘅嘢，我就感受到係失眠。咁因為太攰啦個人，
咁咧就瞓覺。咁開頭嘅時候咧，其實都瞓到啲嘅。咁但係咧，當我打完第8針之後咧，咁醫生話你又未安排做手術，咁咧要繼續打呢個免疫針。咁咧我都同同工都有介紹過免疫針係即係幫助佢體內嘅即係強壯啲，即係能夠我哋人咧就係好多時候咧就個身體細胞咧好容易即係知道邊啲係敵人啊咁樣打嘅。咁而呢個癌症咧就係點解啲細胞打唔到咧？就係佢呃咗入邊嘅身體。咁免疫針咧就係幫助我哋從早去認識嗰啲嘅細胞，讓佢咧呢個複雜啲啊，讓佢知道咧係呢個係敵人嚟嘅，所以咧都係唔好嘅，因為咧佢樣樣都係打，樣樣都要打，咁咧更加傷嘅。咁即係佢特別咧就係嗰個佢令到嗰個甲狀腺偏高，咁咧就我就更加，因為以前打埋化療針嗰時就唔覺，咁而家淨係打呢個免疫針，佢話仲要繼續打免疫針第8次嚇，又8咁樣，哇好驚啊！咁其實都唔係，因為嗰陣時打化療針咧係要打成日嘅，由朝去到夜晚黑6點幾先翻屋企嘅，咁中間佢啲醫院都有俾飯我食，但係都食唔到。咁諗住打免疫針係打2個鐘嘅啫，2包藥嘅水嘅啫。咁都開頭又係諗唔到啲咁輕灑咧，有啲好啦，咁打啦咁樣就，但係咧估唔到打咗翻嚟之後就好唔妥啦。點樣咧？係瞓唔到覺，因為即係發現到咧，醫生再去 check 嘅時候咧，已經係嗰個甲狀腺係偏高啦，嗰個指數上邊。咁醫生又冇俾藥我食喎，咁就話係㗎咁噶啦，即係你要適應啦咁樣。咁佢可能覺得唔係咁太嚴重，咁佢就我就成日都心跳得好緊要，嗰陣好難瞓覺，咁咧就成日睇住個錶，因為而家啲錶可以睇到個心跳啊，成日睇住個錶，咁咧慢慢咧瞓唔到覺，原來都影響到好大嘅情緒啊！咁夜晚黑嘅時候咧，好辛苦，個人又攰咯，但係瞓唔到。咁我覺得係另外一場即係打仗嘅戰爭。咁開始咧，醫生就瞓唔着啊，咁咪俾啲安眠藥你食啦咁樣。咁好啦，我都食。咁食下覺得，即係我個觀念啊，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觀念，覺得啊食安眠藥啊，食下又要上癮嘅喎，越食越多嘅喎，好驚嘅喎。咁其實都諗住都好好噶啦，咁但係咧我就有咁嘅疑惑啊，即係唔係好信，咁所以咧我一時食一時唔食，得喎瞓到啦，咁唔使食啦，咁弊家伙啦，因為原來係咁樣咧，就令到嗰個效力咧就冇咁好啦。咦，我點解我食咗喎，點解都瞓唔到嘅咧？咁樣，咁我就去揾方法啦，又去揾方法啦喎，哇，網上幾多啊，失眠。又食啲乜，又臨瞓咧又要浸腳啊，咁啊又買好多嘢喎，又要買有一隻嘅嗰啲死啦，我都唔記得咗啦。總之即係買到最好嘅，要有機嘅咁樣咁又係用自己嘅方法去尋找，希望去瞓得覺咁啊曬太陽啦，但係唔係成日都有陽光嘅嚇。而家我都好望有太陽，又係諗盡方法。咁啊，都冇辦法，我都即係一祈禱啦，都弟兄姊妹話祈禱啦，希望我瞓得到覺啦，用晒好多方法啦。瞓覺嗰陣時咧，開着個 iPad 嗰個有啲咩你極度失眠嘅時候就放呢個音樂啦，咁啊佢個幾鐘頭嘅咁，我聽完啦，我聽晒喎，因為我瞓唔到，個幾鐘都瞓唔到嘅，人嘅，點解都瞓唔到嘅？咁啊〜但係咧就冇辦法啦，即係我要即係就係又係要嗰陣時先至又去揾神啊！點搞啊？真係搞唔掂，咁就要去順服。咁咧就喺有一次做完手術之後咧，其實做完手術嗰陣時咧，原來一個驚喜就係唔使打免疫針啦，要打3支嘅啫。好，咁咧就同大家去分享第二個就係掙扎轉為平靜。手術之後咧嘅我有一次點解突然之間咁平靜咧？手術嘅過程裡面咧係大概做完手術之後咧，有一次其實我嗰陣時都係瞓唔到覺嘅。
咁就已經我手裏面咧，醫生俾嘅藥咧係食晒。咁我話俾主診醫生聽，即係同我做手術嗰個我話我要覆診啊，咁要攞藥啊，咁話唔得喎，而家你住緊醫院唔可以去覆診喎，我哋又唔可以叫醫生嚟同你覆診嘅喎，咁樣咁啊我就有啲緊張，我話冇藥食喎，咁佢就嗰個主診醫生佢唔係精神科醫生嚟嘅，咁啊不如我同你打支針你瞓覺啦咁樣，咁啊唔打又只可打就慘啦，因為我唔知道係咪因為佢唔係精神科醫生，咁打咗之後咧。哇慘咯！個情緒上面咧係好大掙扎，我唔知道。我記得嗰陣時有弟兄姊妹嚟探我，我都嗰陣時已經係昏迷㗎啦，差唔多。我就好犀利嗰個情緒上面啦，我從未試過咁勁。醫生都嗌，即係顧量大細咁，咪快啲醫生嚟。我係嗌嘅，我係喺模糊裡面係嗌嘅，咁。嗌咗好多次，醫生都嚟，唔怕㗎，你慢慢嚟，深呼吸咁啊，都唔得，控制唔到我嘅情緒，我係好記得嗰個係非常之辛苦。咁後來我先知道醫生再 call 精神科醫生，喂，我個病人點，而家咁樣嘅情況，佢後尾就再俾啲藥，我再打另一種藥，咁我就平靜落嚟，真係嗰陣時咁後來咧，我就喺模糊裏面咧，有人餵我食飯，我就咁啊食啦，好似小朋友咁擘大口啦咁樣食，我唔記得咗邊個啦。咁啊係有啲弟兄姊妹佢攞啲粥嚟，咁咧就餵我食飯。咁啊嗰時都有啲弟兄姊妹咧，我先生都仲喺身邊。咁經過咗呢啲嘅我認為係最大嘅波折裡面嘅時候，我就翻屋企啦。咁啊開始平靜啦，冇問題啦。咁咧就發現到一樣嘢啦，就係開始好多嘢唔記得晒啦，開始好多嘢唔記得晒啦。咁咧我就變咗好慢嘅人啦，我就係好急噶嘛個人。咁咧，但係咧就好平靜。我媽媽照顧我嘛，咁咧就乜嘢家務都唔使我做啦。咁咧就喺平靜嘅裏面咧就諗唔到嘢喎，唔知。即係好似一個曾經咧，我試過失憶嘅，喺85年嗰時候有一次車禍，真係完全就係唔記得晒嘅。咁啊，我當時我又唔記得咗我曾經失憶啦。總之我就覺得諗嘢好辛苦，點解諗唔到嘅咧？即係又唔係陌生咁咧，但係咧思想裡面好慢去諗一啲嘢。咁咧，但係咧就發覺到呢個心靈裡面咧開始係平靜落嚟啦，即係清心。我記得以前情緒唔好嘅時候咧，我媽媽就話因為佢有時都掛住大陸嗰邊嘅屋企，咁佢就每一次咧翻去咧嗰時候我都好唔捨得。有2次咧，我直情喊晒，阿媽你唔好走啊！即係好辛苦咁樣。我媽媽睇到我咁樣好啦，唔走住咁樣。咁有2次係咁樣嚇。咁但係咧今次我媽你點啊？好啲未啊？咁。我翻去好快翻嚟啊！翻大陸咁啊！你翻去啦，唔緊要，我得嘅。咁佢就煲晒湯啊，買手細啲餸啊咁樣。我話咦我唔怕喎，唔怕好似以前咁唔捨得喎。咁啊有一個下晝，即係我就有一個祈禱嘅時間。我雖然係唔記得，但係我都記得神嘅。咁啊做啲乜嘢好咧？祈禱啦，咁樣就坐喺個床邊裏面。我話神啊，我唔知點樣祈禱喎。通常咧，我哋祈禱咧都係即係未祈禱嗰時候，我哋諗到我哋要為邊個祈禱啊？為咩事工祈禱啊？有時我哋嘅同工都好忙咯，可能即係祈禱之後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咁樣。嗰陣時咧，我哋可能唔係好專心啊，唔知大家祈禱係點樣啦。咁我嗰陣時咧就係真係。我唔記得喎，我同神咗，好似一個朋友咁傾偈咁樣。唔知大家有冇喺祈禱裏面好似同上帝傾偈咁樣咧？咁上帝要我諗到呢句説話：清心嘅人係有福。我好記得係真係好舒服。我就記起呢句説話。上帝，我係咪而家係清心嘅咧？我真係唔記得晒好多嘢。唔記得或者係邊個對我唔好啦，我唔記得好多身體嘅痛苦啦，唔記得點樣嘅情緒嘅嘢。咁慢慢咧，我話神，我佢傾乜嘢咧嚇？咁突然之間喺腦海裡面咧，我話點解嗰啲主你嘅門徒咧？我話問神喎，
個個都咁願意去為主犧牲嘅咧？係咪因為佢哋唔記得咧？因為唔記得佢哋咧，即係忘記自己啊！神啊，即係話俾我聽，我就即係呢度講到話可以見到神，但係其實我係見唔到神，我都試過擘大口。有冇神喺嗰度？冇，即係都好單純。咁啊，即係繼續啦。我即係唔會話見異象嗰啲嘢，我都相信冇見異象嗰啲嘢。但係我就好舒服喺嗰一剎那，就好似覺得上帝你同喺我身邊同我傾偈。咁然後又繼續去諗咯，諗啊耶穌你點解咁可以為人哋犧牲？因為你即係放低自己啊！完全，因為佢嗰個地位係好高噶嘛，耶穌佢願意係降生為人，住喺人當中，佢係一定係即係預咗呢種痛啊，預咗嗰個嘢。佢因為佢睇到將來，佢就係單單睇到主耶穌，睇到神嘅啫啊！咁我就諗翻係即係為主作門徒，同埋好多嗰啲為神犧牲佢嘅生命嘅人，佢一定係要忘記自己。啊，好多嘅嘢好嘅啦，或者唔好嘅嘢，佢忘記晒自己，佢專心單單就係仰望神，佢先至可以去做到呢啲嘢，為神去做見證。啊，咁我好激勵啊，即係好激勵，係喎，真係原來真係可以咁樣能夠去為神啊，真係要忘記自己先得。如果唔係，你成日都擔咗好多嘢啊，工作啊，或者係家庭，或者好多嘢，點解即係耶穌叫啲門徒你要放低啊，要撇棄你嘅所有啊，或者你連即係我即係會狠心啲，你父母嗰啲都唔就要去見為神作見證，即係去為神工作。咁所以我就喺當中嗰個祈禱係好難忘，所以我就話我唔記得。神啊，我一個祈禱，我話如果我記得，我一定會為神做見證。我希望我能夠記得喺呢一剎那嘅祈禱，所以到而家咧我都好記得。雖然即係個幾鐘頭，我記得係睇翻成個幾鐘頭嘅時間係即係叫我記晒所有嘢，我係即係記唔到。但係重點裏面，我個祈禱係一定係同上帝講，我話我一定要為你做見證。如果我記得所有嘢，我一定為你做見證。可能記得嘅時候咧，可能啲痛係好辛苦，但係我係要喜樂嘅。我記得嘅時係開心嘅，所以我就好願意去。我話我開始已經計劃啦，點樣去做見證啊？即係同唔同人分享見證啊？我諗到第一嘅咧就係長青，因為好多人幫過我，所以我就同佢錄，唔知同工有冇睇到我個片嚇？咁咧就幫佢哋錄咗長青一啲嘅訪問啦。其實唔止呢啲人嘅，咁我就即係錄咗幾個。咁我自己都好感動，睇到每一次製作去睇，我好感動，好神好愛我，又好愛啲弟兄姊妹。咁喺禱告裏面咧，有一個呢個即係放低帶來使命。當我完全去交託俾神嘅時候，將我自己交託俾神，我話我就喺度啦。我呢個成日都冇記性嘅人，但係咧原來係好嘅。咁所以即係當你就覺得哎呀我真係冇記性，唔緊要嘅，你咪擔心少啲嘢咯嚇，唔緊要嘅。即係我哋要學習忘記自己。咁當我完全去交託俾神嘅時候，好奇妙嘅事發生，就係咧，若上帝要我即係有呢個使命，嗱你再好翻嘅時候做啲咩咧？為我做見證，即係呢個係好清楚嚇。咁所以咧喺聖經裏面啊，清心嘅人有福，因為他們必得見神。我相信就係更加清楚去知道上帝喺你個路係點樣行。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分擔成就蒙恩。我一直都好中意咧杏林子一句説話嘅，分享嘅快樂係加倍，分擔嘅擔子係輕省。咁喺呢個期間裏面咧，真係好難去開心喎。點樣快樂咧？真係快樂唔到。我都知道其實如果認識我嘅弟兄姊妹知道，我都好容易笑啊。即係，但係咧我係笑唔到。即係喺呢個過程裏面咧，我都知道喜樂的心乃良藥，係良藥嚟嘅喎，好嘢嚟嘅喎。但係我點喜樂啊？我喜樂唔到啊，因為嗰個身體嘅狀況同埋情緒啊，令到我係好辛苦
有時辛苦得滯，我都好多謝啲弟兄姊妹，有時嘅同工，有時主動去打電話俾我啊，我頂唔順嘅時候，我打電話俾佢啊。其實咧，當我去分享嘅時候咧，真係有嗰啲喜樂同埋開心就出嚟咯喎。咁啊，如果探我嘅同工就知啊，可以去笑到喎。原來係好好嘅喎，咁啊揾人傾偈啊，咁啊之後咧都有人傾偈啊，原來好好咁分享，嗰啲痛啦，係咯，好辛苦，真係唔掂。分下響嘅時候，佢哋又俾我好多鼓勵啦，咁我諗翻聖經裏面話，你們各人的重擔係互相擔當，如此就完成了基督的律法。原來上帝咧，呢度就分享係倍感喜樂嘅，咁啊。分享嘅快樂家父，我係真係好相信呢句説話，真係。所以嗰陣時咧，我就一到我抽咗血之後覆診之後，仲有幾多次啊？我相信同工都好多都知道噶啦。我每個月咧都有一個分享嘅代禱嘅説話啦，咁慢慢咧就做一啲嘅圖畫啦，又加埋我啲相啦咁樣。咁係真係俾我係好開心，所以咧。我係咁樣分享咧，其實係俾我咧有幫助嘅，真係有幫助嘅，唔係淨係即係同工嘅弟兄姊妹知道我嘅狀況，我其實係好開心，好開心。特別咧，當我分享晒之後咧，嗰啲電話叮叮當當、叮叮當當咧，係咩啊？即係好多回應啊！好好啊！佢有啲弟兄姊妹話我都將你嘅嘢去分享俾人。最近我咪有個片係長青嘅見證，因為有啲而家係160幾人睇到我個片，好感恩啊！淨係星期五發嘅啫。咁有啲話我邊個癌症，甚至我細佬話我有個朋友啊，我有癌症啊，我都分享你嘅見證啊，咁好開心。所以我都講見證我都要錄影啊，即係希望能夠有其他人去聽到，得到幫助。咁喺我嘅呢個分擔裏面咧，就係仲有其實體會到咧，就係當我嘅眼光係注重喺我嘅病裏面嘅時候咧，我就會好多痛苦啊。但係原來當我係轉向其他人嘅需要嘅時候咧，我先發現到咧，哇！原來好多人都比我仲慘。咁我喺呢個期間裏面，喺醫院裏面咧，識咗好多癌症嘅人啦，咁樣咁又同佢哋傾偈啦，尤其喺醫院嗰度啦。咁我記得有一晚有一個係我係唔知道係需要入院嘅時刻裏面咧，我就有啲埋怨神。咁咧，我打完8針化療之後咧，我之前咧係呢度開咗個窿，擺一個好長嘅管，然後我掹佢出嚟，我先知道好鬼長嘅，咁啊入到我嘅心臟嗰度嘅。咁因為每一次化療嘅時候咧，就唔使我每次篤針啦，因為嗰啲藥咧好強勁，咁咧就唔使直接傷我個血管啦，咁就透過呢個嘅管咧就呢度，不過好麻煩。每個禮拜我都要去醫院嗰度洗管啊，咁我多謝我先生啦。咁佢即係做咗炒夫斯基啊，一個禮拜可能車我幾次啊，咁就去洗呢個管啊。如果唔係塞咗就好麻煩，咁就洗每個禮拜等好多人等個幾鐘頭嘅，咁咧就去等療嗰陣時都好辛苦啊，點解又要咁樣又要一個禮拜？所以咧，當我第8次嘅時候，帶咗好開心嘅心，終於可以掹啦個管啦，打完得8針。咁同時間咧打完之後咧，就有3個病人都即係連埋我第3個啦，都係一齊掹嘅。咁佢哋好順利咁掹咗啦。咁之後咧到我嘅時候咧，個姑娘喺度好細心啊掹啊掹啊掹，唔得喎，咁練下都唔得喎，只棘住嘅佢。咁佢就搞唔掂啊！叫多個姑娘嚟啦，搞唔掂喎，咁樣又喺度掹下都唔得喎，好痛好驚啊！喂，唔係啊咁，哇係咪冇經驗啊咁之後咧就 call 個醫生嚟咯，call 個後生啲嘅醫生嚟。咁醫生就掹啦，都係佢哋唔夠膽大力，因為佢即係黐住啲血管啊或者啲肉啊，我唔知啊，但係我好驚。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咧，佢又唔掂喎。揾到個老啲嘅醫生，個醫生講國語嘅，咁佢嚟嗰度咧，你慢慢等下，我哋 call 個醫生再幫你搞下咁樣。咁喺呢個期間裏面，叮當咁啊有個電話個信息嚟，
點啊？有個姊妹好好嘅，每次我化療之後咧，所以話俾人聽我去化療咧幾好啊！你走得未啊？咁樣OK 嘛？咁樣我話唔得啊，我唔走得啊！一次都好順利啊嘛，我話掹唔出啊，條管。咁佢突然之間就俾個經文嘅喎，佢話你要向山舉目，你啲幫助從何而來？我啲幫助係從做天地嘅耶和華而嚟。哇！咁正嘅咁，突然之間有句咁嘅金句，好咁我就即係我都識背啊嘛，慢慢咁樣呢個金句我又好記得喎。有一次有時聽嗰啲你哋嘅教會嘅講道啊，余牧師係咪度有一篇信息係咪呢個啊？我就係呢個篇信息記得咗呢個金句嚇，咁咧就咦係喎，真係。雖然內容唔記得下，就係記得呢個金句啊！咪有機會聽多次啊！咁咧就我就靠住呢個金句咧就捱過咧。咁即係嗰個當然啦，年紀大未必即係得㗎，真係佢都唔掂，佢嚟到都唔掂，搞唔掂。我話唔得啊，你要去手術室啊！咁啊拖即係推我啦，即係車即係唔使我行啦，即係坐個車嗰度咁啊就去手術室啦。死啦手術室，要你又一刀啊咁樣，又要戒刀啊！我好驚好驚。咁但係其實佢入到之後就要着衫啦，又成啦，咁都好緊張咁啊，好大個嘅手術室。咁咧就有啲嘅鏡嗰啲嘢，我就照住我啦，咁啊攤喺度，4個2個醫生2個護士，咁啊就開始同我整咯。我唔敢睇啦嚇，咁我呢邊咧就係呢個嘅嗰個電視啦，睇咗呢個啦，就隻手啊，然後佢睇到嗰條管喺呢度啊咁樣，咁咧就佢哋喺度，我以為佢哋會即係攞把刀去開刀啊，唔係喎，即係噴咗啲嘢之後喺度攣啊攣啊攣啊，哇乜咁嘅咩？咁樣攣嚟啫，咁樣去掹啊，佢就可能佢就唔敢去即係掹佢啊，掹佢即係傷佢入邊又好大鑊，淨係攣啊攣啊攣啊，哇咁呢啲咩手術嚟㗎？我話就係咁攣噶啦，可能剪鬆佢啩。咁我就即係無奈，只係思想裏面淨係猛咁去讀呢個經文，我啲幫助從何而來？我幫助從做呢啲嘢話猛去讀，起碼超過10次。咁啊讀咗讀，咁啊佢哋又聽下佢哋講啲乜嘢啦。佢哋喺度講嘢，我唔係氛圍啊嘛。咁佢話唔掂喎，咁啊。就係揾到醫生啦，咁啊諗下係喎，有一個都幾好嘅喎，咁啊佢都試過掹過嘅喎，原來都我個狀況唔係得我一個嘅嚇，咁啊好啊，咁然後就再 call 嗰個醫生，冇幾耐咧，嗰個醫生嚟，哇好後生喎，望下幾靚仔喎，咁樣我就記得咁啊就係我哋就係記得咁啊，即係後生。咁啊，又係得唔得㗎呢個咁啊？咁之後咧練下嘅時候咧，都唔夠3分鐘就掹咗出嚟啦。係啊，咁佢因為即係佢知道佢有經驗啊，即係佢哋可能試過掹過啦，可能佢勇啩，即係死啦咁樣掹啦，我都唔知啊。咁所以咧就哇舒服晒。咁之後佢就紮咗個傷口啦，好大。咁後來我都知道含膿啊，翻去都要搽好多藥啊，即係。咁但係話嗱，為咗安全起見咧，你要住1晚醫院啊，咁樣，咁啊，飯又未食，咁啊之後我講我老公啦，我唔得啊，唔走得啊，咁啊佢就攞飯嚟俾我啦，我媽嗰陣煮咗飯啊嘛，咁啊仲係好大雨啊添，咁開始，明明都唔使住院嘅，咁咪又去諗咯，點解我又要住院啊？真係好辛苦。咁之後就同隔離嗰個婆婆傾偈啊，講開慢慢了解佢啦，1晚咁樣原來佢係一個血癌嘅患者，咁咧佢就講開，佢話佢3個月就去1次醫院，就每一次咧就要打1個月嘅針，每日打即係每3個月有1次，咁啊打呢個針。哇！即係自己心諗，其實我都唔係好辛苦啫，其實好多人都好辛苦啊，即係佢哋無了期啊。去打針，佢唔知道幾時好返咁咪安慰佢，你信咗耶穌未啊？咁同佢講，哎呀，我都親戚都有信耶穌嘅，佢哋去香港嚟探我嗰陣時都有講嘅，咁但係我都未信喎，咁啊又傾開偈講下咧，佢話佢好中意睇啲片，我介紹我有一個好好嘅片啊，
介紹余德順俾佢，因為我期間裏面我真係好中意聽余德順講癌症嘅嘢，所以如果佢8月嚟嘅時候，我一定會親口多謝佢，因為實在太好，但係幫助我好大。咁所以我就喺呢個期間裏面，雖然係即係唔好嘅嘢，原來當我去發覺到嘅時候，上帝就俾我去機會接觸呢個癌症病人，就雖然佢唔未信啦，但係佢都話考慮下啦咁樣，即係我就話神祝福你啊！咁我臨走嗰陣時，即係第一日走嗰陣時，神祝福你啊！希望你去即係你親戚都係信耶穌啦，佢一定會即係為你祈禱啊咁樣。咁所以就體會到，即係當我係即係唔好睇自己嘅軟弱啦，唔好睇自己好多唔好嘅嘢，而係我哋都需要去學習去分擔，同人哋分擔。正如即係耶穌建立教會，神建立教會就係讓我哋彼此去幫助啊！好似我哋同工隊，我都好開心，我哋有一班同工隊真係彼此幫助，好開心喺呢個群隊裏面。咁所以我就喺總結啦嚇，都講唔到咁快啦。咁就第一方面咧，就係我哋要去專心去依靠神啦，唔好靠自己嘅聰明啦。我哋人真係好多諗法啦，尤其是而家網上面係咁多資訊嘅時候咧，我哋都好容易再用咗呢啲嘅方法嚟去處理事情啊咁樣。但係其實上帝要我去更加要去學習去交託俾神，去依靠神咯。因為最勁噶啦，最勁嘅 AI 就係即係而家啲 AI 都好犀利啊！但係即係上帝係最勁嘅，因為佢係創造人，人造人個智慧可以做到呢啲嘢。咁另外第二方面咧，就係我哋喺禱告裏面啦，有時我哋嘅同工好忙碌，我有時都知道大家都好忙啊，好多嘅事工，有我哋教會真係好多嘅事工去做。但係我都希望大家唔好忘記，我哋需要去喺嚟到神嘅面前有一個清心嘅禱告啦。忘記晒，放低晒所有嘢先。我哋而家喺上帝傾下偈，睇清楚我哋前面所行嘅路係點樣。有時我哋唔清楚，好多條路要行邊條咧？你放低所有一切，讓佢嚟去俾你知道係點樣行。另外就係喺教會裏面，我哋學習彼此嘅扶持咯，係需要嘅。我形容呢個仗咧，唔係我一個人打。如果我一個人打，我係實打敗仗。我仍然係好多人打，我當好多信息係傳俾我嘅時候，好激勵。咁我實係及時嘅幫助，係估唔到嘅。好多嘅經文或者係好多嘅弟兄姊妹嘅鼓勵啊嚇。我又記得有一個同工，不過佢又唔喺度啦嚇。咁咧就我有需要嘅時候，佢就 send 咗個 YouTube 係嗰個陪我，有一首歌係唔知。你大家有冇聽過呢首歌啊？不過喊唔出啊呢個嘅。咁我聽真係好好嘅啫，即係係知道同工唔得閒陪我，有上帝陪我咁樣諗法，咁我就聽，即係好大鼓勵嘅。咁真係嘅，神係時不時係陪伴我哋嘅。咁我哋都需要去幫助其他弟兄姊妹啦，扶持佢哋啦。咁不但係即係我覺得唔係淨係要集中喺癌症嗰度，其實好多人喺心靈上面都好大需要。其他就算佢唔係病，或者係各方面家庭啊，各方面都係好需要我哋彼此幫助。我相信同工有佢自己唔同嘅煩惱或者唔同嘅事，但係當我哋去分享出嚟嘅時候，彼此原來你都係咁原來你都係咁噶咁樣，原來又彼此提醒同埋鼓勵同埋代禱，呢個係好重要嘅。咁好多謝大家今日又聽我嘅分享，咁我期望我繼續，我仲有好多嘅見證，咁咧就再揾另外一個題目同大家嚟分享。好多謝大家。